好容易入嘅喎咁啊！哇，執死嚟嘅大哥！執死啊！呢個閪嘢。未啊？呢個位個中場先俾射㗎，如果唔係大家執球嘅啫得個。過咗半場嚟㗎，因為呢個前啲。啊！一係睇住嗰棵樹嘛，一係。唔係，啲嘢網咧，屌一陣咪唔射咯。呢度執球啊！呢個執球嗰啲人。執球執餐死嘅真係。係啊，執死嘅真係。阿斌，你就那个不用听他们说了，反正他们也说普通话也说不好了。对呀、都是乐谱嘛，他们越说越离谱啊。慢慢。哇，冲跳啊，冲跳啊，快啲喂！打滑。冇事。喂，注意你们的那个形象啊！屌咧，正在直播，全球直播，我操！哦，冇事，冇飛低嘅。冇釘㗎，冇釘㗎。冇釘。是啊。你記住睇住我入球嗰度錄住啊！屌，仲要俾個特寫啦，直頭要係嘛？屌！呢度界啊！界係出咗啦，出咗啦！屌你人都企喺出邊啦！冇事。哎呀！我这样搞下去，简秋会累死一个人哦！有没有担架喂？哇，那么广州炮来了！好噃，呢個單都單唔成喎。慢慢嚟啊，唔好急啊，最緊要快就得啦。哎呀，屌你！咁遠嘅遠射。哦。不愧係廣州炮啊！遠程火炮支持啊，直頭。哇！反擊啊！護駕，快啲護駕！哎呦！喂，到底有冇入到㗎？佢入啊！死啊！我鏡頭冇睇到啊！大閪鑊啊！錄咗啊！打拳有問題啊！屌你廣告費俾得唔夠啊，所以影唔到啊！唉，好噃，未出啊！護駕，好噃，屌鐵桶式防守喎！唉，執埋呢鑊嘢，傳球失誤啊，扣0.1分啊！
哇！阿內蒙斯羅啊，嗱呢個。哇！中路入攝，哇！爭啲。师傅，喂，直播現在他媽的。他來路上呢。哦，你待會頂那個老石啊，老石昨天晚上已經累得夠嗆了，估計體能不行噶啦。啊。喂，老石，你個替補嚟咗啊！攰嘅話就舉手啊！哇！搵個嘴，唉，屌！空門唔入啊！你乜扣5分啊要？哦。得啊！唉，就算冇入都嚇到對手腳軟係嘛？慢啲啊，唔使急。你160得個腿嗰啲跳啊！好啊，呢下。哦，聽日晉升主力。哇！爭啲，未出得。慢慢來。慢慢就冇閪咗啦。屌，有冇犯規嘅嫌疑？哦。佢哋開。啊？係咪 kick 到啊？冇係嘛？哦。呢個。你哋開。哇！你嗰對咩鞋嚟㗎？咁跣嘅？慢慢冇跑咁快。係啊，唔使咁急㗎，反正我哋又唔趕時間。慢啲啦，都話唔使跑咁快。係啊。屌！如果中國足協唔干涉嘅話，我哋可以踢到聽朝㗎嘛，係嘛？得啦，佢哋開咗㗎啦。開咗㗎啦。喂，後面啊得。我解圍成功。哇！呢個邊路突破，一路突破出底線啊！哇！廣州炮你好猛喎喂！哇！呢個傳球去邊度？哇！哦，睇唔知冇咁攰，一睇知啦啲數埋氣喎。仲辛苦過跑步㗎？係啊，跑步都冇咁攰啊。自己協調一下嗰個體能分配啊！依家10分鐘咋啱啱？哦，踢多5分鐘夠15分鐘唞啊，多一節啦，15分鐘。哦，踢多5分鐘嘅中場休息啊，係啦。哎呀，呢個莫名回傳。哦，扳平咯，咁樣係嘛？冇事。我1-1啊！哇！哇咁啊，到咗決勝階段最後3分鐘啦。仲有3分鐘啫喎。啊，仲有3分鐘就一節㗎啦。哦。哇！肉搏啊！前鬥當中啊，係。揩唔到個球，出埋界添。
仲有2分鐘嚇，仲有2分鐘嘅中場休息。先下上啊！乜仲有2分鐘，不如睇下點樣賴死磨埋佢係啦，哎呀！哦，消極防守嘛係啦。哇！仲係積極進攻喎。哦，好波好波。我呢個算界球啊嘛，還是算咩啊？梗係守住佢啦！高啊，長手和當贏啊嚇！哦。喂，好聲，哦出咗，出咗，仲有1分鐘喎，唔等埋啦。哦，啱啱整齊就係15分鐘嘛。哦，最後1分鐘嚇，史通陣係啦，屌，擺個史通陣，跟住嚟一個反擊咁啊 OK 咗啦。踢上去啦！好，未出喎，仲有，哦，仲有15秒啊 ！BB 提前15秒收工，哦，哇！咁上半場1-1啫喎。